路我哋去緊邊度啊？去緊玩雪。好，而家去咗，行街而家行一陣街先，行雞，行一陣雞先。各位小朋友大家好，又返到嚟芝林哥哥嘅頻道啦。上集帶大家睇咗我哋名古屋之旅頭2日嘅行程，今集我哋就會繼續同大家分享我哋名古屋之旅嘅第3、第4日行程。期間我哋去咗木歌之里玩雪、餵動物，仲有喺下呂溫泉一撲二食嘅體驗。想睇多啲嘅就 subscribe 芝林哥哥啦。第3日一早起身，我哋就去咗飛驒高山老街度行下啦。呢度喺大概400年前日本江戶時代嘅時候建成，當時係飛驒地區嘅商業中心，因為盛產優質嘅木材，又由幕府即係當時嘅政府直接管轄，吸引咗好多商人同埋工匠聚集，所以到今日仍然保留住江戶時代嘅建築感覺，被稱為飛驒嘅小京都。我就咁拍團啊！行咗一陣，我哋就出發去咗我哋今次其中一個重點行程木歌之里度玩雪啦。係啊，去邊啊？我哋而家係玩雪啊！呢度叫木歌之里，係玩雪嘅地方。木歌之里係位於飛驒高原上面，係一個體驗式嘅牧場。呢度夏季涼爽，冬季多雪。夏季可以賞花，冬季可以玩雪，仲可以親近小動物，例如親身餵羊駝、馬、山羊等等。多積雪嘅時候，仲可以砌雪人、玩雪兜等等，享受唔同嘅雪上活動。不過我哋今次嚟嘅時候呢，因為積雪唔夠厚，所以有好多部分都冇開放嘅。建議嚟之前可以叫爸爸媽媽留意官網上面嘅每日天氣資訊啦。1、2、3，係啦，夾實佢，好放。哇！恐龍仔度，恐龍仔都係我哋整嘅，仲有一隻恐龍仔。我係餵羊駝嚟㗎。跌咗啊佢，第一次跌咗，佢跌咗上邊。俾翻你食啦，佢跌咗啊，俾得佢啦。你傻豬仔，你冇食到嘢喎。不過就算係咁，芝林哥哥喺度都玩得好開心。我哋玩到閉完先離開添。我都餵完啦，而家係餵兔仔。牛嘅飼料賣晒啦，而家餵兔仔咋？嗱，呢度餵馬喎，馬嘅紅蘿蔔喺呢邊，馬喺呢邊餵兔仔同埋天竺鼠餵呢啲。兔仔，係啊，我係兔仔先。好，跟住攞住呢杯啊，有喎食到喎。哇，搶走咗！哇，佢會入去自己搶走咗啊！我而家係餵馬，頭先餵完啦。哇，呢只係退休馬嚟嘅喎，退休跑馬嚟嘅喎。除咗餵馬，呢度仲可以騎馬㗎。芝林哥哥自己騎，收費係600 yen 騎一個圈。好唔好玩啊？佢俾咗咩嚟啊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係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之後咧，就擺咁樣啦，之後就可以食落去啦。好，高3、2、1。呢度係雪兜區，芝林哥哥玩咗超級多次，玩到唔願走添啊！ Hello，好唔好玩啊？睇定再一齊啦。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係咪好快㗎？係啊。好嚟啦，準備咯，3、2、1。我上去啦，拜拜。喺木歌之里玩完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下呂溫泉一撲二食啦。
一泊喺日文裏面係解住一晚嘅意思，二食即係解食兩餐。小朋友有呢啲食，哇！大人有呢啲食，大人有呢啲食，大人有呢啲食，大人有呢啲食。哇！哇！呢個切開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個都覺得啦。而家到第二日夜晚內，我哋而家食晚餐啊，你食唔食啊？所以呢，一泊二食即係喺溫泉酒店裏面住一晚，食晚餐同埋早餐咁解。下呂溫泉就係被稱為日本三大名泉之一，所以呢，芝林哥哥當然喺度浸埋溫泉啦。不過就冇拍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 我哋頭先食完嘢啦，我哋而家返到酒店，去玩啲咩好呢？唔係玩，你穿大床啊！Hello， 我哋陣間好似聽日咁樣浸浴。The next day，由於我哋嘅旅程頭幾日都唔係話落咗好多新雪，有啲仲係前幾日落嘅添，所以呢，當我哋第二朝起身，發現原來琴晚落咗一晚雪啊！呢個景色真係好靚好靚啊！ Hello 點啊？我而家咧喺郊區啊。呢個叫下呂溫泉。哇！落雪啊出邊。喺呢度唔係北邊㗎。係南少少啦，比我哋琴日去八川鄉係咪啊？講咗咁耐雪，唔知道各位小朋友知唔知道雪係點嚟嘅呢？其實要知道雪係點嚟，首先要知道雨係點嚟嘅。落雨其實只係水嘅循環嘅其中嘅一部分。小朋友，原來呢雨水都有循環嘅方法㗎喎。首先呢係呢喺天上面升鎖啲水上去喺海洋度啦，之後呢就喺天空呢變成白雲，變成黑雲，之後就會落雨，同埋雪呢都係咁㗎喎。只係啲雨水凍咗就變成雪啦。好啦，今集分享住咁多先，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我哋嘅名古屋之旅啦。中意嘅記得 subscribe 芝林哥哥啦，拜拜。睇下個頭冇咗啲。哇！